係啦，呢種係真係山咩咁樣？叫啲咩？水墨畫。水墨啊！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蒂夫，我大夫。今日咧，我哋又睇觀眾嘅屋企喎。冇錯，咁今日係睇 HDB 定 condo 咧？今日睇 HDB 嘅。咁今日睇呢個 HDB 咧係4房式嘅 HDB 嚟嘅，即係 4 room 嘅 flat 啦。咁今日呢個 HDB 咧係好特別嘅，因為咧佢係一個主題嘅。係咩主題？就係呢個 Santorini 啊。哦，希臘嗰個係嘛？冇錯啦。咁今日呢個單位究竟有幾大咧？今日呢個單位大概係1000尺左右嘅，都幾大間喎。係啊，1000尺左右都幾大間，同埋望落去咧，真係好似去咗旅行。冇錯，因為佢嘅顏色咧真係好似 Santorini 啊，即係有藍啦、有白啦咁樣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其實同平時我哋參觀嘅單位有少少唔同，個設計真係非常之有特點嘅，咁所以大家一陣記得留心睇啦。同埋大家一定會問就係幾多錢買咗呢個單位啦，咁最尾就會講噶啦。同埋究竟屋主使咗幾錢去裝修咧？呢個都好重要，呢個最尾都會講嘅。係啦，大家千祈唔好走開啊！好啦，我哋依家即刻出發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嚟到我哋觀眾嘅屋企啦。咁所以睇個大門先，有藍色有白色啦，係咪好似 Santorini 嘅？即係 exactly 係嗰種顏色，我覺得係。好啦，跟住再望下個地板先。個地板咧都係用嗰種藍白色咧去砌出嚟，咁所以咧望落去咧都係好 match 嘅。跟住我哋再望下呢一個位啦。呢個咧，我一開始咧以為佢係垃圾桶啦，結果咧佢唔係喎，佢其實可以坐喺度咧攞嚟着鞋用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佢咁嘅圓筒形嘅，咁啊裏邊梗係可以裝嘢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呢個桶咧設計真係非常之有心思嘅，你覺得係嘛？好，我哋再望下呢邊。呢邊咧有一個好白雪雪嘅一個櫃啦，上面有少少魚啦，咁啊有啲生氣啦，係咪？你會見到個天花板咧係油咗藍色嘅，係喎，真係非常非常之少見。同埋你見到有啲燈喺上面啦，係啦，呢種燈咧都係非常之得意嘅，好似 studio 咁。一盞一盞嘅。我幾中意呢個藍色嘅天花板，因為望落去咧，好似真係去咗歐洲咁。好，我哋再行入嚟少少啦。再行嚟少少，你會見到有兩張凳喺度啦，咁有一個好得意嘅台仔。其實呢個台仔有個棍喺度啦，咁相信應該係可以方便拎起，然之後移去第二度嘅啫。係啦，咁呢個 area 都覺得 OK 嘅。咁呢邊仲有一個櫃仔啦，咁我放一啲裝飾啦。都望到幾得意嘅，有啲長頸鹿啊，喺度食緊飯啊咁樣。係非常之得意喎！呢個櫃我都幾中意，好有 style 呢個櫃。翻嚟先咧，你會見到有3幅畫喺度啦。咁3幅畫咧都係以大自然做主題，你見到全部都係一啲樹葉啊等等嘅嘢啦。見望落咧都多啲生氣啊嘛，因為植物啊嘛，係咪？其實你見到佢個框咧都幾靚，金色古木框，係咯。同埋你會見到嗰啲台啊、凳啊等等嘅嘢咧，盡量都係用開幅嘅形狀咧去整嘅。咁呢邊咧有一個好得意嘅櫃啦，咁呢個櫃咧。大夫啱先就話好中意嘅，係啦，因為佢近排咧就好中意放植物喺度，係啦，咁所以可能佢又想買個櫃喺自己屋企嗰度啦。呢個櫃咧好似都唔係好貴嘅啫喎嘛，好似係300幾蚊。係咯，但係呢個櫃都真係幾大嘅。同埋好靚呢個櫃，我覺得。咁話出邊咧，其實空氣都幾流通嘅，啲風不斷吹入嚟咧，都幾舒服嘅。係啦，咁呢邊呢個櫃咧，我就幾中意嘅呢個櫃。首先佢係木做啦，因為比較中意大字，二嚟我覺得佢啲扶手咧都好鬼得意。哇！我哋呢個觀眾咧係非常之中意植物嘅，你見到1棵、2棵、3棵、4棵、5棵，呢度又有。咁雖然有啲係假㗎啦，但係佢都盡量令到成個環境咧係好舒服嘅，好 relax 嘅。好啦，我哋嚟飯廳你睇下先。咁呢個飯廳咧上面你見到一啲非常之有特色嘅燈啦，係啦，佢啲電視咧專登都掛喺度啦，你見到係非常非常之有特色嘅。咁其實裏邊呢啲燈咧望落好似好熱咁啦，其實唔係喎。咁我聽屋主講咧，呢啲全部都係 LED 燈。所以咧摸落去咧係唔熱嘅，係唔熱嘅，係幾舒服嘅。咁呢個環境咧，其實打卡真係非常之一流嘅。冇錯。張台咧都係木做嘅台啦，咁啊配合翻成個主題啦，比較大自然啲，舒服啲。好啦，望翻嚟呢邊咧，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咁廚房嘅配色咧，都係一啲Santorini成日見到個藍色啊，同埋白色嘅，係啦。你見到佢都係非常之 match 嘅，加埋天花板咧真係非常非常之 perfect。
係啦，你見到呢個都好歐陸風格，好似好西式咁樣歐洲嘅一種設計啦。咁啊呢度有個少少嘅空間咧，就係放晾衫嘅咯，係啦，落雨唔驚啦，因為有個電動嘅晾衫架啦，出邊咧都可以晾衫嘅。而呢邊咧屋主咧都整咗個非常之得意嘅位咧，係攞嚟洗鞋啊。咁我覺得咧其實可以用嚟養龜嘅呢個位，因為有水嘛，係啦，咁都 OK 嘅。好啦，左手邊咧你見到有兩幅畫啦，咁啊海嘅主題，咁啊營造翻Santorini嗰個喺海邊嗰種感覺啦，藍色啊白色，非常之 match。咁呢邊都係啦，咁其實見到呢邊嘅門咧，呢個牆啊全部都係白色嘅，但係如果你望入嚟呢邊咧，你係會見到全部都係藍色嘅。咁個對比咧真係非常非常之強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下個廁所先。咁個廁所咧都有啲特別嘅，係啦。邊度特別咧？就係呢個洗手盆同埋呢個圓圈嘅鏡。你見到佢係好中意用圓圈嘅嘢嘅，真係。同埋呢個洗手盆咧都係曲嘅喎，佢唔係直線嚟嘅喎。同埋佢個樣咧好似好高級咁樣。嗯，真係非常之有品味呢個。望翻落嚟個地磚咧，都係用呢種藍白色嘅地磚嘅喎，同啱先喺門口嗰個地磚係一樣。咁啊，大夫一陣咧就為大家講下啲房裏邊究竟係點樣嘅。咁話咁快咧，啱先 Steve 就幫我哋睇咗呢個屋企嘅客廳同埋呢個飯廳部分啦。咁一就去睇房部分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度咧，3道門咧都係藍色嘅。我啱先覺得咧呢個位咧其實好似間酒店，唔知覺唔覺？係啊，我覺得好似嘅精品酒店嘅感覺，即係有好多特別嘅顏色嘅同埋風格嘅酒店啦。咁依家就睇第一間房啦，咁就呢度嘅。咁啱都講過啦，呢個flat 咧其實係一個 4 room 嘅 bedroom flat 嚟噶嘛。所以其實佢有3間嘅睡房嘅。咁呢間就第一間啦。啲天花板都係藍色嘅喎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因為天花板都係藍色嘅，同埋咧見到牆上面咧一如既往都係有畫做裝飾嘅。係啦，其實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屋企咧會見到啲牆咧係好空噶嘛。咁就擺落幅畫咧，就會令成個層次係咗唔少嘅，我覺得。所以我都好希望，如果將來我買樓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買啲畫擺屋企啊！特別呢啲畫咧，好襯托主題，見到就係啲海浪啊，有藍色同綠色啊同白色嘅一個襯托咧，其實令成個屋企咧係更加似 Santorini 嘅。咁呢間房雖然就唔係好大，即係雖然可能冇 master room 咁大，但係作為一間客房嚟講咧，其實已經好足夠噶啦。你見到呢度其實係足夠位啦，擺你所需要嘅嘢啦，譬如話因為個衣櫃啦。係啦，因為個衣櫃啦，衣櫃都幾大嘅，其實即係3道門嘅喎。咁呢邊都擺張床嘅，都幾大嘅張床，講真都唔細。仲可以擺部電腦喺度。係啊，仲有部電腦。其實嗰邊咧仲可以擺到個床頭櫃，其實。係啦，其實真係空間好充裕嘅。咁見到出邊嘅景色啦，同廳係差唔多啦，但係都係非常之通風。其實我覺得夜晚可能喺度唔使開冷氣咧，都已經瞓得着㗎啦。咁一如既往都見到呢個窗上面係掛咗植物嘅。咁咧見到屋主其實好中意擺植物佈置喺屋企啦。咁最近小弟我咧都有呢個興趣。咁我覺得擺植物喺屋企係真係會令成個環境更加有活力啦，同埋你會見到啲綠色嘅嘢都開心啲嘅。好啦，第一間房過嚟啦，我哋去下間房。好啦，啱啱睇完第一間房之後咧，我而家嚟睇呢個第二間房啦。第二間房嘅門咧係白色嘅喎，見到有個米字嘅標誌喺度添。個好似英國旗啊？我覺得好似。係啊，咁呢個白色嘅門我自己都幾中意嘅，我覺得幾有歐洲嘅風格。跟住咧呢個門其實係一個趟門嚟嘅，係可以推開嘅。咁推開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收晒喺入邊啦。咁其實係完全見唔到有個門喺度嘅。咁跟住入嚟先，我哋見到又係一個3門嘅衣櫃啊。係啦，同啱先隔離房係一模一樣嘅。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呢個衣櫃同啱先嗰間房位置係有啲唔同嘅喎？啱先嗰間房衣櫃位置咧，其實係喺呢度嘅。係啦，咁呢間房就喺呢度嘅。咁點解嘅咧？咁我敲敲大家可能就會知㗎啦。係啦，覺唔覺有啲好空心嘅感覺咧？咁因為其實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對面房嘅衣櫃。係啦，咁呢個衣櫃咧就係對面房嘅牆啦。咁所以中間應該係一個空間喺度係嘛？係啦，我覺得係設計師特別咁利用呢個空間做出2個唔同嘅衣櫃，咁就令兩邊嘅人都可以照顧到自己需要，就唔會話得翻一邊有衣櫃，另一邊冇衣櫃咁樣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好善用空間咯。同埋如果呢埲牆打通咗嘅話咧，其實咧係可以做一間好大好大嘅房出嚟嘅。不過咧，如果有好多朋友嚟呢度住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有2間房比較好嘅，因為大家都有比較自己私人嘅空間啊嘛，就唔會話得一間房大家都瞓埋同一個空間咁尷尬咁樣咯。咁另外呢邊都有個櫃啦，都係可以擺到電腦啊、書啊、裝飾等等嘅，同樣都有幅畫喺度嘅。
咁呢邊咧就有另一張床啦。咁呢張床對比啱先第一間房張床咧，其實係細少少嘅，因為啱先第一間房咧其實嗰個位置係闊啲嘅，大家會覺得係闊少少嘅，所以就可以擺一張大啲嘅床。而呢張床又比較細少少，但係我覺得都好足夠嘅。如果一個人瞓嘅咧，呢間房已經係好大㗎啦。喺香港嗰間房真係冇咁大，係啦。同埋呢個天花板都係藍色嘅喎。係啦，冇錯，貫徹翻一貫主題就係呢間房天花板都係同出邊一樣係藍色嘅。我諗緊如果瞓覺嘅時候咧，望住個好似藍色嘅天咁都幾爽，好似望緊天空咁個感覺。咁呢邊睇下先，有個好中意嘅地方就係呢個燈掣，我覺得呢個燈掣真係好高級。佢全部嘅燈掣都係呢一隻款嘅喎，摸落去都好舒服，好順滑。好啦，睇完第二間房之後咧，我睇埋呢間屋最後一間房就係呢個 master room 啊。好啦，最後一間房就係 master room 啊。咁依家就帶大家睇下呢間房究竟有幾大啦。開門。一入嚟咧，見到咧右手邊就係廁所啦。咁呢個廁所同我哋啱啱睇第一個嘅係差唔多嘅，都係三窿仔啦，同埋個主題都好一致喎。都係呢個 style 啊。唯一唔同就係洗手盆啦，有少少唔同嘅洗手盆，真係嗰邊嗰個就可能特別揀過嘅。出嚟之後咧，見到呢間房其實真係大好多嘅喎。係，好寬落。係啊，冇錯，真係好闊落呢間房。咁雖然咧就好似冇我屋企間房咁大啦，因為我個人住啊嘛。咁呢間房但係應該都有我屋企嗰間房嘅2/3嘅 size 喎。見到呢邊咧，見到一個好大嘅衣櫃先啦，主要係非常之高嘅啲衣櫃，隔離仲可以擺多一個櫃喎。咁你諗下呢間房係可以有幾大啦？跟住呢邊咧有間好長嘅台啊！啱先嗰兩間房咧都有台，但係就冇咁長嘅。呢張台咧基本上係嗰邊兩間房嘅 double 嘅一個 size 啊。咁呢一張台都幾舒適嘅，睇落去幾長，可以擺好多嘢啦，電腦啊、文具啊或者一啲雜物都可以擺晒喺度嘅。咁上面就係幅畫喎，呢幅畫真係好特別喎。今次呢幅畫咧就唔係啱先嗰種喎，咁呢種真係嗰種傳統中國嘅水墨畫喎。咁聽講就係呢間房嘅主人嘅婆婆咧特登畫俾佢嘅喎，真係非常之靚呢一幅畫，我係好中意呢幅畫。咁另外呢邊啦，就係床嘅部分啦，就擺晒主人好中意嘅吉他啦。咁台嘅對面咧就係電視啦。咁 Master 當然要有電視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之前睇過好多 Master 其實都係自己嘅電視嘅。咁呢個新加坡其實都好吸引嘅一件事嚟嘅，係啦。咁電視隔離咧就係床嘅部分啦。見到張床都真係好大喎，超級大張床，應該同我屋企嗰張係一樣 size 咁大嘅。咁我再望下天花先，都係藍色嘅。冇錯，都係藍色嘅。咁呢邊嘅燈有少少唔同啦，同啱先兩間房嘅燈係有啲出入嘅。都睇得出其實嘅設計上係有揀過啦，即係幫唔同房都配翻唔同嘅燈嘅。就令成個主題就冇咁 boring 咁樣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又睇晒所有嘅房啦。咁唔知大家覺得點咧？咁依家就去最後嘅一個部分，就係同大家講呢間屋究竟買咗幾多錢啊？千祈唔好走去。好啦，終於睇晒成間屋咯喎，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好有呢個度假嘅感覺，真係。冇錯。同埋佢主題都好突出咯，無論係房啊、飯廳啊、客廳啊，都貫徹翻用藍白色嘅主題，其實係非常之統一嘅一件事。同埋唔知係咪 Covid 嘅關係啦，我望到呢間屋咧就好似去咗旅行咁。冇錯啊，有少少似 staycation 嘅感覺啊。咁啊呢間屋裏邊咧，你覺得你最中意嘅地方喺邊度咧？我覺得最中意嘅地方啊，應該係天花板同埋呢間屋所有嘅顏色嘅配搭上，冇錯。因為佢真係好多藍色同埋白色啊，即係俾人一睇就知係嗰種 Central City 嘅感覺咯。同埋真係好少見啊！而我最中意嘅地方咧就係啱先嗰個燈個位啊，因為真係好多盞燈喺嗰度咧，好有特色我覺得。同埋唔熱啦，同埋好似好舊式嗰種酒吧啊，係冇錯，好少 style 係咯，好寫意嘅感覺啊。好啦，嚟到大家最關心嘅一樣嘢就係咧，呢間屋究竟買咗幾多錢咧？好啦，咁等我嚟開估啦。咁其實咧呢間屋咧就用咗74萬嘅波子咧去買嘅。所以呢個 reserve 嚟㗎嘛。冇錯。咁裝修究竟用咗幾多錢咧？係啦，冇錯。啱聽屋主講，其實裝修咧用咗大概係45,000嘅新幣嘅。咁加埋家私會係幾多錢啊？家私係大概15,000啦。咁 total 就係60,000蚊新幣啦。如果再加埋買呢間屋嘅價錢嘅咧，咁 total 呢間屋嘅價值就係80萬新幣啦。大概少於500萬嘅港紙喎。1000尺嘅屋。冇錯啦。其實都覺得係幾抵喎呢個。幾實惠我覺得其實。同埋呢個地理位置咧都幾近市中心。冇錯，呢個位置其實都幾近 Paya Lebar 嘅。咁如果你想去 shopping 啊或者食嘢咧，其實都好方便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種主題嘅屋咧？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哋聽嘅。冇錯，同埋大家都係留言同我哋講啊，你哋心目中嘅 dream house 啊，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又或者你哋而家屋企用緊咩嘅 style 去做呢個 renovation 嘅咧？都可以同我哋講聲過。最後大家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